眼可以話係一個妝嘅靈魂嚟嘅。如果個眼咧係生成咁樣，或者係冇畫眼線冇化妝咧，成個人咧會睇落嚟好似冇乜精神咁樣。咁所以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係去畫眼線。咁喺畫眼線之前咧，大家要知道眼線係乜嘢先。大家可能以為眼線就係喺雙眼皮上面畫一條線咯，其實唔係嘅。我哋人嘅眼咧總共有5條眼線。咁我呢度有個圖啦嚇，分別邊5條眼線咧？就係上外眼線，即係好似雙眼皮咁樣，即係呢條雙眼皮喺眼睫毛上面呢條線叫上外眼線。咁上內眼線咧就係喺有啲人就會比較明顯少少咯，有啲人就唔明顯嘅。通常譬如雙眼皮好似我咁咧，就會有你會見到個眼珠同埋眼皮之間咧會有呢個白白地嘅，係咪？就係上外眼線。咁下眼線咧亦都係下內眼線一條粉紅色啦，同埋下外眼線嘅喎。咁仲爭一條眼線係咩咧？仲爭一條眼線就係上中眼線啦。上中眼線係咩嚟㗎？其實就係眼睫毛同眼睫毛之間咧嗰啲肉啊，即係譬如當呢個係毛啦，啲手指係毛啦，毛與毛之間冇毛嘅地方，呢啲係肉色噶嘛。咁所以有時我哋都需要填滿呢啲咁嘅肉色嘅地方，咁令到個眼係更加突出、更加有神。總之咧，就要突出個眼白同埋眼珠咧，咁成個人就會好 sharp。就算你係冇化粉底，冇乜點畫眉，當然如果你冇眉就唔得啦，冇畫唇膏，但係如果你係個眼妝係畫得非常之好嘅咧，成個人係非常精神嘅。咁好啦，咁了解咗咩叫眼線之後咧，咁咧就我哋了解下呢個 product 啦。咁畫眼線嘅 product 有幾種嘅，一種咧就係呢啲咁嘅gel eyeliner 係啫喱狀嘅。咁有啲咧就好難乾，有啲就好易乾。咁我就我嘅化妝老師 Jonathan 咧就 suggest 最好買啲容易乾嘅。點解咧？因為如果你難乾嘅話咧，就好容易變熊貓眼。咁另外咧，大家係需要一支係 crayon 嘅 eyeliner 啦，眼線筆啦，同埋係 liquid 嘅 eyeliner， 係啦，即係呢啲毛筆嘅。咁你喺後邊撳咧，嗰啲墨汁咧就會喺呢個筆芯度流出嚟啦。咁有冇話邊隻係世界上最好嘅 eyeliner 咧？其實咧，工具就係死嘅，人就係生嘅，睇你點用啫。同埋係睇每個人自己嘅淚水分泌係如何。咁如果你話係畫呢個上內眼線咧，最好就係揾啲唔好咁易化嘅，即係好容易乾嘅。咁首先係點畫咧？咁同埋咧，好多人我發覺好多人去畫眼線嘅時候會畫到直情連埋呢個雙眼皮都填到黑晒。其實眼線最好就係畫得越幼越自然就越好。咁同埋係啦。每個人嘅眼型都唔同嘅，咁我哋示範下點樣畫眼線咧。咁首先我就用支 eyeliner 嘅 pen， 飲啲 gel， 然後咧喺個手度大概試一試，跟住落嚟啦，冇錯啦。大家可以用手指，可以用我呢個棒，我覺得呢個棒都幾好用，撳一撳。咁上眼皮，就咁樣。Frankie 好乖啊！除咗呢支咁嘅棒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見唔見到我呢個上外眼線啊？咁畫上外眼線咧，係一定要用啲唔係咁易化嘅，如果唔係一陣間眨眼咧。你個下眼線就好似熊貓咁啦，咁啦。咁畫完上內眼線之後咧，我可以用呢支毛筆，或者用呢個棒比較方便啲。Frankie 你好乖啊！將毛與毛之間嘅空隙係填落佢。講眼頭呢啲位都唔好唔記得喎。OK， 咁就填咗。大家睇個鏡頭，我而家個鏡頭睇唔到自己。
覺唔覺得呢隻眼同呢一隻眼係有少少唔同咧？好似呢度係有神啲，係咪？咁跟住落嚟就可以畫呢個上外眼線啦。佢畫好快，好快。畫到咁上下咧，你甚至要咁樣拎一拎你嘅眼皮，將啲肉色填滿佢。咁樣，我望一望先吓。冇錯啦，就係填滿佢，就咁樣。覺唔覺呢隻眼係大啲 ？OK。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畫呢個下眼線啦。咁下眼線咧，我亦都係 Fergie。嗱，咁都撳下邊，見唔見呢個粉紅色嘅位？我哋，所以我知呢啲咁嘅 DIY 棒都幾好用。1/3呢個位咧，可以畫深啲，前面就唔好畫咁粗喎。咁咧，我而家畫條線係咪？一陣間咧，我會 blend 開佢嘅。點樣 blend 咧？就用呢支掃，飲少少黑色嘅 eye shadow 喺個眼角開始。哎呀，你睇下，我甩咗少少粉，即刻咁樣啦，咁樣喺個眼角開始。將我哋之前下內眼線嘅顏色向下 blend， 唔好線橫線顏色橫橫色，咁就唔靚啦。咁前呢度就唔好太粗，後邊再粗少少都得。哇，好似精子咁個樣。咁啊，大概就係咁啦。咁基本上頭先我示範咗上外眼線啦，上中眼線就係填咗啲咩啦，同埋上內眼線。咁如果你覺得啊，我見到上內眼線有啲白色咧，你亦都係可以補一補佢嘅。因為我個鏡頭離個鏡好遠，我唔知咪年紀大老花定係點咧。係啦，就係咁樣。咁就畫咗一個好簡單嘅 eyeliner 啦。咁大家見唔見我左眼冇畫，同右眼有畫，感覺上就唔同。其實頭先我用嘅 product 都係 gel eyeliner、eye shadow 同埋呢個 crayon 嘅筆，就係咁樣。阿金，你咪想上鏡啊？嚟啦，你就好啦。你睇阿金嘅 eyeline 幾深？阿金，你好靚仔啊！係咪呀？係咪啊？同大家 say hi 啦！金，做乜啫？怕醜啊？就係咁啦。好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第啲 makeup 嘅 tips， 因為我而家上緊呢個化妝堂。拜。